迎大家嚟到呢一個做個有錢人嘅優先場，咁啊俾啲掌聲自己先啦。咁啊入場支持香港電影，多謝晒你哋。我請翻監製同埋演員出嚟同大家打招呼好嘛？好，梁華先生、吳志先生、邊位小姐？呢個真人真事嘅故事係一個非常之貧困嘅一個人。佢家馬來西亞係一個非常有錢嘅地產公司嘅一個阿頭啦。咁佢嘅奮鬥過程非常之有趣嘅。咁因此我就將佢拍成咗電影嚟做俾大家分享。咁希望我哋嘅香港嘅電影都繼續往前啦。多謝大家。係咯，好多謝大家入場支持香港電影啦。咁呢一啲喺馬來西亞拍嘅電影，我相信會呈現到一種唔同嘅味道俾大家嘅。我平時呢番話入面嘅角色叫做周生旭，咁係周生旭唔似大叔嗰個周生旭。咁就都係為大家嘗試創作一啲比較輕鬆嘅畫面，等大家睇得開開心心啦。係啊，我哋一齊。好，非常之千偉咧，千偉我諗你成日都去馬來西亞㗎啦。我估到啦，你有好多親日嘅朋友喺嗰邊講嘅。咁你咧，你喺嗰邊拍嘅有冇啲乜嘢好嘅經歷啊？我覺得馬來西亞人呢部戲嘅主角我哋都睇馬來西亞人，所以都學咗啲有錢人嘅貼士啦。咁啊，大家入面咧，咁啊，我係呢個用用台啊，呢個周生旭係啊，呢個就係咧，我哋你哋一齊睇下周生旭啦，見佢嘅一個主人啊，我都好多謝大家即係入場俾你去支持我哋香港人一齊支持，一齊加油！好，跟住千偉，咁瑞士美白面膜，咁呢個都好好用㗎嚇。阿千偉係嘛，即係。好啦，另外香港品牌爽餅送出嘅經典芝麻餅，衍生集團送出嘅骨骼健真空油，仲有余博士送出嘅沐浴露，仲有啱啱我提到嘅滿天星餐廳送出嘅餐飲禮券。咁啊，香港番中百和堂送出嘅急救滑河油，仲有美譽殿堂送出嘅面膜 facial coupon， 咁啊，仲有嘉悅醫療送出嘅美容禮券。咁啊，多謝晒咁多位。5月29，做個有錢人嘅。我係黃子偉啊！做個有錢人係人都想啦。今日有幸咧嚟到睇呢一套《做個有錢人》，入邊嘅主人翁咧係真人真事改編，俾我哋知道咧原來做個有錢人咧心中富有都好緊要，同埋照顧我哋身邊嘅朋友啊、家庭啊，都係會令到我哋致富嘅。所以做個有錢人，5月29號正式上映，記得嚟做個有錢人啦！大家好啊，我係歐海玲。今日咧好開心，我有朋友咧就邀請咗我嚟睇呢個做個有錢人嘅優先場。咁啊好開心啦，亦都好多謝我朋友咧，即係邀請我嚟睇啦。咁睇咗呢套戲之後咧，我就冇抱住任何嘅態度去睇嘅。咁但係呢套戲咧，我覺得睇嘅時候咧係笑中有淚，但係淚中咧有嗰個靈，有嗰個感悟喺度。咁唔單止真係話齋要做個有錢人咯，表面上有錢，心中都有錢。同埋咧，我好羨慕呢套戲裏面嘅主人公，佢有咁多咁好嘅朋友，真係可以交心啊，講義氣嘅朋友，真係我好羨慕佢，我希望我自己做到。所以大家一定要喺5月29號就要嚟睇呢個做個有錢人，記住啦，5月29號做個有錢人啦。啱啱睇完出戲啦，好感人，我市場合作啦，係呼籲而家香港人要勤力上進，要真係做個有錢人。嚟緊母親節啦，或者係一啲嘅乜嘢都可以同屋企一齊睇。咁5月29號咧，記得入場支持做個有錢人。情緒收進口。